有偉豪喺度訪問下先，點啊有咩感受？好開心啊！今日我好榮幸今日可以嚟到呢度，好感動啊！講最真心嗰句，係咪好熱？唔熱，我覺得呢個天氣啱啱好，真係揀得好好呢個地點。哇！好開心啊！今日真係天都唔熱啦，已經覺得比京都好好多啦。係喎，個職員話人哋 professional 收錢㗎，佢有錢收我哋俾錢。喂，唔係，我係俾錢。好嘈，都話全你講嘢你必全部都消音，全部消音有關我事。喂，唔係得我講粗口㗎。我而家收口㗎啦。咩事咧？幾時翻清楚？OK，大家嚴肅啲。唔使讓俾你哋啊，不如媽同哥哥知。南方的家人驚我去咗你嘅動啊，家人唔好你又驚我。Seaside 哇！點啊？要入熱哇喎，正。哇正啊！我哋係咪有分左右地㗎？應該係。你幫左邊啊嘛。但呢邊嘅左啊，佢嘅左定係？係邊旅遊你識邊個㗎？你邊度？检查一下自己的手机，看有没有调成静音。整个仪式当中，大家不要开好，有翻靜音先，啱啊！手機。有靜音啊！啊，Auntie，都係阿田啊，係 Ernest 啊。越入越冷。阿楊幫我揸住佢先，我着翻件好潮嘅嘢先。冰羽毛真係好熱，但係企最入最好咯。企最入最好。瞓得唔得㗎？成日佢成日喂大口。